攞藥，又要個皮膚面色又差，肯定要洗晒啦，肯定洗得晒啦。家用咧又要補貼。哇！即係嗰30萬，你5年係全部使晒，唔係幫個女存，係你個女幫補你，係咪咁嘅意思，姐姐？面色唔好啊？咁醫生講你做乜嘢？你面色唔好？血壓高啊嘛，血壓高嗰啲面色又差啊嘛。面色點差法啊？血壓高，好多人都血壓高啦，血壓高而家係唔係好多嘅啫嘛？而家有咩籌？嗰啲藥費唔係好多啫喎，姐姐。今年紀一擺喺嗰度，又要住呢個，但係又要掛住嗰個女。我明啦，姐姐，我咁樣理解得唔得咧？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年紀比你大10幾年，但係我高血壓嚟講，我一個月好少錢嘅啫喎。仲有，其實你主要目的唔係血壓個問題，係你個仔，主要你啲錢係貼俾個仔。嗱，好老實，姐姐係就認咗佢，因為即係好正常一個母親，個仔冇本事，個仔冇本事，阿媽有錢，阿有錢貼俾個仔好正常。但係你唔好喺度綁架你道德綁架你女婿話俾得錢少，8萬蚊加你呢啲，你呢幾年嗰30萬係夫妻共產嚟㗎啫。如果你或者我講嘅姐姐呢兩個點啦，姐姐兩個點其實係唔啱嘅。第一個咧係你唔係先去問個親家㗎，你一定係先經過個問清楚個女，你一定話揾到個女講清楚先。第二個咧其實你唔應該用咗嗰啲錢。你開始嘅時候每個月嗰5000蚊咧，其實你幫咁樣存起，其實係好好嘅。因為我頭先開始嘅時候，我聽到呢度，我覺得你作為一個老母幾好嘅，但係後邊嗰度有啲變咗質咯。好啦，聽佢講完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另外仲有一樣嘢，其實我係唔同意頭先阿仙境同埋阿心有個點，我係有啲唔同意嘅其實。你就話嗰5000蚊每個月5000蚊，嗰啲係零用錢嚟㗎，係俾佢零用錢。你將嗰件事當係你自己嘅事。如果你話個女婿每個月俾5000蚊自己嘅女，自己嘅女冇用到，然之後咧嗰啲錢係自己存起嘅，係另外一回事嚟嘅。嗰啲錢唔可以計入去嗰啲咩錢嗰度㗎。即係如果嗰啲錢我用咗咧，係咪咁講？即係我作為一個老豆啊，即係如果我去諗嘅話，咁其實嗰5000蚊就唔可以即係話咁樣計咯。你唔可以我哋咁樣啊，我哋講埋佢先啦。係啊，其實發生咗咩事咧？如果嗰啲嘢你食咗，你又嗌我計翻出嚟，咁我每個月喺屋企食嗰啲嘢，你嗌我計翻出嚟咩？咁而家嗰5000蚊啊嗱，咁而家嗰5000蚊唔計啦，咁佢又收你個女咧係收咗人哋8萬銀咧，就分咗手啦。咁你問個親家問咗啲乜嘢出嚟呢？親家嘅後面啊嘛，我哋嘈咗之後嘛，後面親家就話佢已經冇80萬俾我女啊嘛，唔係8萬啊。你知唔知道啊？我生都養埋㗎，我養佢咁大，佢居然呃我。一係你個女問題唔關親家事啦，咁就係咯。係啊，但係我就諗住我養佢咁大，佢呃我啊嘛。你有冇諗過你個女點解會呃你咧？佢會唔會係驚住你話講咁多，然之後你又立咗佢嗰啲錢咧？所以我就講唔清楚啊，我都唔知道。咁就冇得所以啦，姐姐。你個女咁如果係咁樣80W 嘅話咧，就算數啦，唔好同人哋親家嘈啦。咁你連上嚟做乜嘢啊？但係啊，咁我冇同親家啦，我就翻去啊嘛，翻去我心入邊我就好嗰啲好涼啊嘛，我就叫我女，我話叫佢將嗰筆錢攞出嚟買間屋係咪？佢而家仲後生，我驚佢啊俾人哋呃，因為佢歲咁細。咁你早啲瞓啦。唔係，佢就係唔願意啊嘛，佢仲要我阿小月，其實我理解佢嘅心，攞80萬出嚟買間屋，因為佢有個仔啊，佢係冇本事啊，佢係為仔着想啊，即係兩個面嚟講咯。佢為個仔係好正常，一個母親為個仔，但係你唔可以咁 PK 你個女，你唔可以攞你個女，呢個係你個女嘅私有財產，唔係你嘅，你唔可以要求個女攞呢80萬買間屋。你唔好話個女驚個女俾人呃，你個女已經係成年人。你係咪咁樣嘅意思？你係咪咁樣嘅意思啊，姐姐？即係話咧，希望買一間屋咧一齊住係咪？係啊，買咗屋一齊住啊嘛。咁我仔讀書又唔多係嘛？佢
佢都話佢冇本事，確實佢係冇幾大本事啊嘛。咁我女而家有咪買到屋嚟，大家一齊住嘛，大家都好啦，係嘛？啊，係啊，大娶家一齊新婦有屋啦住。嘛，咁就咁我叫我女聽我話都冇錯嘅啦，係咪啫？有錯，姐姐有錯，呢度有錯。咁寫邊個個名啊？我問你啊，寫邊個個名啊？咁寫邊個都可以啊，係咪啫？寫邊個都可以，咁大家住埋一齊啊嘛。咁寫佢名咧？寫佢名都可以嘅，得買咗屋，大家都有得住。而家屋企都冇屋住啊。咁我想問啊，如果寫得你個女個名，第日你個仔結婚都冇屋住嘅，會唔會住呢間屋咧？你要唔要求佢住呢間屋咧？哎呀，最好就寫我仔嘅，咁佢自己而家又要嫁人哋，到時候又要嫁嘅係咪啫？肯定寫我仔嘅名係最好啦，係咪？如果寫咗你個仔嘅名，咁呢間屋咪歸咗你個仔咯。咁呢啲咧係佢個保，即係點講咧？係佢嘅贍養費嚟嘅喎，唔係你哋嘅喎。咁你當你個女係乜嘢啊？啊，其實明眼人聽就經，即係講明你係一個咧比較偏心嘅媽媽。偏心個仔啊！好偏心啊！佢唔係偏心啊，係好偏嘅仔啊！偏心啊，姐姐啊！你當我女唔係人嚟㗎？唔係，我好錫佢嘅，咁我養佢咁大，係咪啫？咁你偏心啊佢唔係自己都老豆老母養大嘅啫。你個仔咁你養到佢咁大咯，咁點解你唔叫你個仔為個頭家去貢獻啦？嗱，我冇講錯啩，小雨。咁我仔而家冇本事啊嘛，佢係冇本事，所以咪冇計咯，係嘛？冇本事咪叫佢勤力啲咯，去創造咯，創造本事翻嚟咯。佢都有做嘅，冇話佢冇做，即係話佢冇揾大銀紙嘅嘛，所以你哋諗，咁女有錢肯定買咗屋先啊嘛，咁你哋諗啲手身手背都係用咪一樣啊嘛，係咪？姐姐，如果俾到我咧，我就唔會攞阿女呢8萬，因為呢8萬係佢日後嘅救命錢嚟嘅，有咩事佢要自己係嘛？要再結婚啦，或者要買屋啦，或者身體唔舒服啦，就要個女自己解決。因為你幫唔到個女，你冇可能攞個女呢啲贍養費嘅錢㗎。幫你個仔買間屋，仲要寫你個仔嘅名。我冇講錯你姐姐，我都話你係為個仔啦。你個仔冇本事，其實你喺度説 PK 個女就係道德綁架個女。我養咗你咁多年啊，你就要咁對我。咁你個仔啊唔見你個仔對你啊？你個仔冇本事，冇本事。就要去奮鬥，就要去創造本事翻嚟，係咪啊？姐姐你覺得啱唔啱啊？係創造，但係而家我哋屋都冇得住，佢一啲都唔為呢頭家着想係嘛？你要諗咁家姐對細佬好都係天經地義嘅啦，佢又冇得生㗎。聽佢講佢先啦，唔好出聲字，聽佢講埋嘅先啦，你繼續講啊。所以咧，第一個你嗰啲錢有嘅咋，佢已經俾咗8萬蚊你係咪？佢手頭上嘅錢其實唔算多㗎咋。你話仔又係你嘅，女又係你嘅，咁我哋係咪應該一視同仁呢？咁如果嗰啲錢講句難聽嘅，其實佢係用佢青春換翻嚟嘅。講句好難聽嘅説話，就係青春換翻嚟嘅。而家佢20歲嫁過去，嫁咗5年，然之後咧又冇生到仔女，咁佢係咪應該為自己嗰個前途，佢以後嘅幸福去諗下呢？其實。你個仔，至於你個仔，唔係啊，仲有一個問題咧，你唔好出聲字。其實咧，呢個女嘅好似阿仙境話齋，可能咧會睇穿你嘅本質啊。仲有咧，你個仲有一個問題就係你哋不斷咁樣去幫忙嚇，叫。有個即係話佢自己有錢喺度攞住嘅情況下，肯定有。咁我問下你，你係咪經常去撲水啊？喺附你話嗰段婚姻會唔會好啦？你係現實版嘅范勝美嘅喎，個媽媽喎。冇邊度有啊？咁佢幫我都好正常嘅啦，係咪啫？個長貧難顧啊嘛，大佬啊，你係佢外母啫喎，唔係佢老母喎。咁我嘅女俾佢啊嘛，咪一樣。咁你都有仔嘅喎，你又有手有腳，你先至45歲啫喎，你話唔係85喎？你話85歲冇錢食粥嘅女婿可以養你啫，問題你唔係喎，姐姐。我冇問過我女婿攞咁多錢，係我女攞翻俾我㗎。
咁你自己話啦。冇攞，冇話其實你有冇諗清一樣嘢？點解你個女唔會將呢啲錢攞翻去俾你咧？就係因為第一個之前佢每個月俾你，你話同佢存5000蚊。多謝吉祥如意，多謝保時捷啦，多謝晒。係你話幫佢存嘅，結果你自己用晒，姐姐係咪啊？如果咁嘅情況，多謝晒。你個女其實就係驚住你連嗰啲錢都用埋啊！佢乜渣拿都冇啦，姐姐。係啊，已經諗清楚㗎啦。如果佢好臨線嘅，佢一早就俾咗你啦，佢自己有腦㗎啦，姐姐。25歲乜嘢都識諗啦，姐姐。你係咁樣啦，如果你講唔熟嘅，你叫你個女上嚟講講啦。如果你個心唔憤嘅，係咯，好唔好？咁樣得唔得？你哋覺得得唔得？得，我夠想啦，我就係想你哋幫我連佢上嚟，同佢講下。嗱，我而家咁樣，你約個時間，都照顧佢阿媽好，好唔好？唔照顧你好啊！佢俾咗38萬俾你噶咯，然後我覺得平常佢對佢嘅細路肯定要好好嘅。如果我係作為一個女嘅，你係我阿媽。仲有啊，姐姐，你應該可能係平時咧，嗱，你又問個女攞你要用咧，你個仔你都可能問你個女攞咗不少錢嚟理你個仔。講真啦，如果我係你個女，我心都淡啦。哇！你當我係咩嘢啊？搖乜嘢樹啊？係嘛，姐姐？其實我覺得佢個家庭咁樣同個老公分開，你都好大責任㗎。你哋幫我勸下我女，即係話小賢姐姐，你幾時得閒？我約下佢。你方便嘅時候，我就叫佢連麥上嚟。你睇下聽日啦，你睇下聽日啦，或者聽日咧，今晚唔得閒。聽日咁，我聽日叫佢連上嚟，你同佢傾下。你連埋上嚟先得㗎喎，姐姐。好啊，連佢上嚟，叫佢攞個錢出嚟買屋，有住有固定資產。你走去聽聽人哋啲先，你走去聽聽人哋講嘢先，你連你就晚上連，等多啲人去連。係啦，到時你同你個女一齊上嚟，好唔好？好，到時叫佢上嚟，你哋幫我勸下佢嚇，同佢講下。係啊，姐姐，幫你姐姐勸下佢，勸你個女買屋，勸你個女都買屋可以，但係你一定間屋唔能夠寫你個仔嘅名。我聽我了解先，連佢上嚟，點解佢哋段婚姻走到咁樣先，好唔好？好，呢啲都要講下，我都唔知，係啊，佢都唔肯講。好，可以講。嗱，咁我放你落去，你約個時間，你到時候你私聊我先，因為我唔知道你係邊個嚟嘅，你明？我都走啦，我都走。好啊，好，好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啊。